需要開光否？佛像嚴格嚟講唔需要開光嘅，因為佛像我同佢講過啦，好多次都講過啦。佛像你點解要開光？你想個佛像靚啊？佛像你開個光先係靚，你唔開光就唔靚。呢個法師，如果我同你開光就靚啦，我唔同你開光就唔靚。咁你唔好拜佛，你不如拜我咯。我仲強過佢，我開咗就靚，唔開咗就唔靚。咁我咪仲強過佛？有冇可能我仲強過佛啊？嗰個要開個光嘅先係靚啊！咁你就唔使拜佛咧，不如拜個法師啦。佛光本具，何待開顯？佛光使你開先，你開到嘅咩？開咁你就開。嗱，你俾個佛像我開啦，你唔俾個佛像我開，你唔靚㗎。咁你知道有問題啦。開完之後紅包啦，使乜開啊？你清淨心唔使開顯嘅。但係點解我哋佛堂人要開咧？有啲人硬係要開下嘅，咁你咪同佢開咯。你唔開佢唔開心嘅，佢唔安樂嘅，你咪要開咯。但係灑淨係好嘅，即係灑淨有個儀式啦。呢個係清淨咗啲佛像啦。我心態裏邊清淨啲佛像，即係我要抹乾淨啲嘢，或者塵埃啊，我灑淨。灑淨嘅意思就係清除一切嘅不吉祥嘅事，清除一切惡事，清除就唔係為個佛像，係為係外境，清除外境，令到個佛像更加係乾淨。外相嚟講乾淨係可以㗎，所以我哋過幾日我會灑淨嘅，喺禪堂灑淨，你可以參加嘅。生前